喎，係咯，我自己就唔係好複雜去諗啊，不過都有嘢想啦，係啦，係如果多啲就好啦，可以真係即係唔係嗰個意思，即係可能突然引翻啲白人、黑人啊、印第安人啊咁之類咧，咁其實係想有少少寬闊啲關於人對人嘅理解咁，但係呢個唔一定需要係咁嘅，趣味咁，所以有一個中途導師特登拉嗰個中途導師。嗰個中途導師其實我哋中途係桃花嗰個圖啊，中途導師金有來嗰個中途導師其實係唔拉更嘅，我係好中意將啲唔拉更嘢拉入去。嗱白人黑人拉更啊嘛，係咪？印第安人嚟拉更啊嘛，但係中途導師係唔拉更噶嘛，所以我特登將啲唔拉更嘅我哋即係稀釋佢咯。其實唔一定係好沉重嘅嘢嚟嘅，只不過好玩啊！呢個係有冇意思啊？或者意思去到邊度？其實係即係我自己覺得好有節奏感。咁其實係咪有即係鋪排嗰度？係咪有構思嗰度？係咪即係唔係順手拈來，而係真係有即係敲腳過咁樣咧？我想問下。我諗我音唔算嘅，可能我平時都係咁樣嘅啫。我係平時講嘢啊、做嘢啊，佢自然可能就係我要睇翻嘅時候，可能會有注意啦。邊度重啲，邊度輕啲啊，或者加啲咩啦，令到佢嘅變係容易咁啫，唔好俾佢咁順啊。咁之類可能會有，或者覺得太甜啊，咁生緊啲嘢啊，俾佢甩啲啊，可能呢個係處理裏邊做嘅。但係寫嘅時候就唔冇話嗰個方式嘅。即係我覺得好好，你首詩真係好好。我好少睇詩嘅，我多數睇小説嘅啫。同埋古詩都會輕輕睇下啦咁。古仔好，有個古仔都。唔係好個概念好特別，跟住啲句子又好，雖然有啲簡單啦，譬如亦師原諒了我，但係就你套用翻喺其他唔同嘅情況又會用到啦。即係唔同嘅故事裏面，即係過去嘅歷史，你都可以用到呢句説話㗎咯。跟住我又覺得好即係所以係好深刻啊！係咁我啦，我哋用人嘅嘢咁，如果人哋用我哋嘅嘢咁一樣，係咯。好啊，有冇其他問題？或者請緊江叔叔揀一首詩，我哋再記得嗰一首。係啊，好唔好啊？仲要讀OK。最後讀一首詩啊！OK，一時。好，或者你揀一首你讀啊。有首詩要讀，係，再讀啦。好，有咩詩可以？